好，而家嚟到淘寶淘市集趴趴空，睇下先。哇！出口空。咁呢度傢俬。即係一張張。哇！可以喺度揀啊！數足低價，呢啲梳化都幾好，嗰個都唔平。哇！係。咩啊？你頭先呢個問題都係話夠唔夠啦？做有啲床架、布藝床、訂造全屋1800尺，1,800蚊係。都好高檔。哦，原來有組裝服務，床安裝680，櫃安裝680，沙發安裝額滿啊！哦，有啊，一換一。喂，呢啲茶几記得要化妝槍，呢個幾靚喎，呢個2000幾嗰度嘅。幾得呢度其實相對高檔，雖然話淘寶。呢張梳化都幾抵嘅，3000幾，啲皮嚟㗎。哇 ！Cat toy， 哦，足夠嘅。啲價錢都唔係平，不過都可能都揾到都有啲 OK 嘅。呢度仲有啲寵物嘅傢俬。哇！有啲擺設。廚具都有啊！哇，時裝都有，下單區，嗰啲凳都幾靚。哇，3800。
呢個幾好喎！呢樣平啲喎，1800。梳化床，張大1800。嗰張係細少少嘅。茶幾裏邊，咦？煤氣爐都有啊！跟住又櫥櫃咯，櫥櫃應該訂做嘅，拉架幾好喎！油壓櫃啊！呢度有2拉架咯，拉。哦，唔係喎，佢就咁呢度拉啫。但係你通常都擺咗嘢㗎嘛，點樣接牌咁樣？台啊！跟住再睇呢邊。你最好買翻正常，即係你喺香港銷售比較之後，你飲死咗正做啲全部。洗嘢呢度又會碌翻落去，即係哦，呢度有啲磚。我煮咗萬元飯，都係琴晚。地板。係啊。啲磚都幾靚。哇！而家啲花灑咁，1000零蚊咁大嚿地瓜。其實我見話都好簡單嘅，打咗嗰啲膠嘅就切住啦。係咪呢個打得出嚟嘅咩？照嗰啲嚟㗎嘛係。好。咩浪？